大家好，今條片咧，我哋就會講下點樣由零開始做一份文件出嚟啦。咁假設啦，你學校依家需要一個人工智能嘅指引俾學生或者俾老師啦。咁其實可以點做咧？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就需要有一個好嘅來源資料啦。咁其實最穩陣嘅方法咧，就係去香港政府裏邊揾啦。咁我自己咧應該係喺5、6月嗰陣時咧就做呢個指引嘅。咁當時咧我揾到嘅咧就係數字辦公室啦，佢哋咧就做咗一個呢個叫做香港生成式人工智能技術及應用指引嘅。咁一如以往啦，我哋放入 Notebook LM 啦，首先 download 咗呢個指引先啦。呢個指引咧其實係個 PDF 嚟嘅，咁就啱晒啦。總共有37頁咁多。咁佢就唔係 for 學校嘅，其實佢係整體咁講啦。咁所以你見到旅遊啊、零售啊，全部佢都有講嘅。咁啦，好啦，咁我哋先開翻 Notebook LM。咁我哋第一件事要點做咧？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將喺新增來源嗰度啦，加翻呢個指引落去先啦。咁時間關係啦，咁我加咗㗎。咁你見到呢度好多唔同嘅來源資料喺度啦。咁其實咧呢一份咧先係我頭先所講嘅，即係數字辦做嘅指引啦。咁我通常咧就會 mark 翻呢個係主文件嘅，即係你喺呢度改翻名佢啦。即係費事自己第日揾唔翻，因為太多來源資料嘅關係。好啦，咁我哋依家我哋淨係剔呢個來源資料，即係數字辦呢份啦。咁呢個都唔剔啦。咁其實我全部唔剔，跟住剔翻呢個咧，咁就最穩陣。咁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係我要將呢個指引裏邊有關教育嘅資料攞出嚟啦。咁所以咧，第一個提示詞咧，我哋就話請根據以上文件啦，歸納教育同教育啊、學校啊、老師、學生相關嘅內容。咁我咧就第一個 form 咧就係咁樣啦。咁其實咧佢就會好似有個 summary 咁樣俾我啦，就呢份文件裏邊嘅咁多資料，其實有邊啲同學校有關啦？即係其實佢有講教育界嘅，咁佢有講學生應該點用啊，教師應該點用嘅。咁我望一望咧啲資料，其實都啱用喎。咁我就可以繼續落去啦。咁第二步咧，我就真係叫可唔可以根據呢份資料就已經做咗一個人工智能嘅指引出嚟咧？咁我第二個提示詞就係請根據來源嘅文件，為學校提供一份人工智能使用指引。咁內容咧係針對老師同學生嘅部分，中英雙語製作咁樣。好啦，咁我就叫 Notebook LM 幫我歸納呢份文件，咁就出咗一個咧。咁你見到咁樣咧嘅指引，咁就你見到有個 table 啦，佢好好啦。咁就寫咗老師嘅部分啦，中英對照啦；學生嘅部分啦，中英對照啦。咁 Notebook LM 有個好重要嘅功能咧，就係其實每一句後邊都有個來源資料嘅。咁譬如可能你會質疑，點解話不應普遍禁止學生使用生成式人工智能？如果你做完個指引有人質疑你咧，咁好簡單，你撳翻呢個一字，你撳呢個一字咧，佢就會出翻喺份文件來源文件裏邊咧，邊度有講過呢樣嘢啦。咁你就睇翻教育呢度，咁我睇翻教育呢度啦。呢度寫住過，原來數字辦嗰份文件咧有寫住，不建議普遍禁止學生使用生成式人工智能，但係喺作業度使用咧要取得教師同意。咁你就可以好穩陣咁咧做咗個指引出嚟啦。因為每一句咧你見到俾翻中間大家睇，其實每一個佢生成出嚟嘅指引咧，其實後邊都有相關嘅資料，即係你可以根據翻呢個數字啦，就去揾翻來源資料嘅邊一部分有講過呢樣嘢嘅。好啦，咁我哋做完啦，咁就做完噶咯。咁但係我哋可能會諗下如除咗香港之外咧，有冇第二啲地方咧都會有呢啲指引？我哋可唔可以攞嚟參考下咧？
咁所以咧，我就會叫 NotebookLM 用一個佢有嘅功能咧，就係佢會幫我出去，即係除咗我可以擺來源資料落去之外咧，佢仲可以幫我揾嘅。咁我就會問啦，搜尋世界各地一啲權威機構發出呢啲人工智能指引喺學校用嘅，特別係針對老師同學生。咁咧喺邊度用咧？咁就教大家用一個喺來源呢邊咧，放大啲先。咁我哋自己可以新增來源啦。咁其實咧就可以喺度好似平時喺 Google Search 咁樣啦，就去揾翻啲來源資料嘅。咁你打咗你需要嘅嘢啦，譬如我頭先嗰個 form 啦，咁你就可以喺度揀啦。因為我嗰個遮咗，等陣先，我攞走佢先。好咗定。好啦，我可以揀咧。其實我上 Internet 揾啦，定係喺我自己個 Google Drive 裏邊揾嘅。咁又或者咧，你可以揀佢嚟做快速研究，咁佢就好快咁，好似係平時喺 Google 做 search 咁樣咧，揾翻啲資料俾你。或者你想好似 Gemini 嘅其中一個功能啦，就係 Deep Research 嘅功能，咁佢就會可能睇好多百個網頁，跟住生成一份文件俾你，做咗個報告俾你。咁如果你要快嘅咧，就用上面嗰個啦。如果你可以等下，或者你想啲資料詳盡啲嘅，就用下邊呢個。咁你將我頭先第3個 prompt 打落去咧，就 OK 噶。咁跟住咧，佢就會揾咗，即係我其他呢啲咧。因為我頭先用個 deep research，咁我依家點解唔試咧？就係因為可能要等10分鐘、15分鐘先至可以 search 到嘅。咁因為我試一個快噶啦。快速研究啊，咁我打咗呢個 form 落去，咁快速研究，跟住撳呢個，咁其實咧佢就會幫我揾資料啦。咁我放翻，咁要等一等嘅。快速研究其實都要等嘅。咁跟住咧佢就會 show 咗出嚟，咁我撳查看啦。咁咧其實咧佢就會幫我揾咗，已經揾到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咧都有呢啲指引嘅。咁譬如中國啊、澳洲啊、歐盟啊、美國啊、台灣啊等地區咧，其實都有啲資料。咁你就可以逐個睇啦。咁你撳呢個掣咧，其實你就會睇到個來源資料。咁如果你覺得啱用咧，就剔咗佢啦；唔啱用咧，你就唔好剔佢，咁就 OK 啦。咁因為咧，我之前已經做過呢樣嘢啦，咁所以我全部都唔剔，咁就唔好匯入去啦。好啦，咁我哋將適合嘅資料匯入晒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揀晒所有嘅資料。揀晒所有資料之後咧，就再叫 NotebookLM 幫我哋做一樣嘢，就係你幫我總結其他國家嘅指引同香港有咩唔同咧？咁你就打個提示詞喺中間對話呢度啦。咁咧，佢就會幫你歸納咗唔同嘅地方。咁最後咧就係我想做。即係可能你見到世界各地嘅資料其實都有用喎，可唔可以幫我歸納一份世界各地有關人工智能使用嘅指引，跟住再幫我做另一份嘅人工智能使用指引為學校去做嘅。咁個 prompt 其實同頭先第2嗰個一樣啦，都係針對老師、學生啊、中英雙語咁樣做出嚟。咁佢最後咧就做咗呢一個啦。咁呢個咧就係歸納晒除咗香港數字辦嗰份啦，咁之外咧就歸納埋世界各地啊、台灣啊、新加坡啊嘅地方咧，就再做咗一個指引。咁你睇下自己學校嘅校情啦，究竟跟特區政府做定係用全世界嘅資料去做？咁當然跟特區政府做，梗係穩陣啲啦。咁所以我哋做完之後咧，咁同之前嘅筆記一樣啦。咁你可以儲存去記事啦，咁就會嚟咗呢邊嘅。咁儲存去記事有咩好處咧？其實你就可以將佢變為另一個來源資料嘅。咁第日我嚟用啦。咁另外你可以 copy 佢啦。咁我之前都講過啦。咁大家就開翻一個support markdown 嘅browser啦。咁就 copy and paste 過去就 OK 啦。咁今日咧我就唔做呢樣嘢，因為做咗好多次啦。咁今日咧反而咧我就將呢個資料咧 copy 咗之後咧，我就放落 Gemini，即係
我 copy 咗之後咧就開 Gemini 啦，跟住 paste 喺度。咁我 paste 之前咧就加一句提示詞。咁嗰句提示詞咧就係最尾呢個啦。你係一個專業製作網頁嘅人員啦，幫我做一個交互式，即係有互動嘅可視化，即係如果係數據嘅，你幫我變做圖表嘅網頁。咁啊，要設計要現代化啦，顏色可以吸引啲用戶觀看嘅。咁一個咁樣嘅提示詞啦，咁就連埋呢度撳複製啦，連埋呢個最後我哋做出嚟指引嘅資料咧，就掉晒落去Gemini 嗰度。咁 Gemini 咧，咁你記得開 Canva 呢個功能，咁佢就會幫你。咁你開咗呢個功能，撳一下 Canva 先啦。跟住咧，佢就會幫你寫咗個網頁出嚟㗎。即係打完個 prompt，跟住再加資料，三樣嘢齊晒之後咧，就會變咗呢個網頁。咁所以有時你話啊 Notebook LM 啲 output 咧唔係好靚，又要自己執。咁其實咧唔使自己執嘅，你叫 Gemini 幫你執就 OK 啦。咁呢個咧就係真係用得嘅網頁嚟嘅。咁我哋碌一次嚟睇啦。咁去將啲指引分咗類啦。譬如啦，我收翻呢個先，老師指引，咁你就 click 落去，咁佢出晒老師嘅指引。咁啊，撳翻一下咧，就收翻埋學生指引，又係啦。撳一下就 show 出嚟，撳一下就收翻埋。咁有個少少互動嘅網頁，咁同埋佢整得幾靚。我乜都冇講，冇改過嘅，即係亦都冇叫佢改過。佢第一次一出嚟咧，已經係呢個 version 㗎。咁你就可以喺度撳共用啦，跟住 share 俾唔同嘅人啦。咁就可以睇到呢個指引。即係我未必係交份 document 俾可能俾校長啊，俾其他同事啦。我可以成個網頁咁交出嚟，咁佢哋睇嘅時候咧就更加容易啦。咁今日咧其實就講咗 Notebook LM 要揾另一啲來源嘅方法嘅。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咧，可以個別 WhatsApp 我啦，或者留言俾我都 OK 嘅。